望呢個景，哇，好靚啊！冇遮擋呢度，同埋今日真係好好陽光。呢一套咧就係時代美神嘅三房兩廳兩個廁所，咁門口有日湖花園啦。係啦，視頻可以切過去睇一睇嘅。原本咧個業主就喺呢度住咗少少時間咯，啲家私全部有啦。咁呢啲凳咧，你到時要可以換咗佢嘅。咁廚房都夠晒大啦。如果自己唔住嘅話咧，買翻嚟可以即時租出去，因為全屋家私家電配齊晒。三房兩廳兩個廁所，同埋咧即係簡簡單單咁樣字咯。最主要係乜嘢咧？你睇下佢每一間房咧，啲陽光都好好，採光非常之好嘅。主人房係套間，同埋望嘅嗰個景啊，好開揚呢一度。而家就大家都知平啦，覺得呢一種咧70零萬咋，兩個廁所喎。因為我記得上一次咧，Suki 好耐之前拍咗一條片咧，嗰個就係一個廁所嘅，咁都係70萬。咁呢個多少少啫嘛，但係咧樓層又高啲啦，又係望咁靚嘅景啦，同埋呢度小區大門出去咧就有直通巴士翻香港啦。所以咧，我哋香港嘅朋友真係可以留意下呢一套房。所以無論你去租房又好，買房又好，甚至乎你想賣房都好，都可以揾 Suki 㗎。嗱，去下邊留言俾 Suki 啦。